喺呢一集未開始之前，我哋懷住沉重嘅心情，向大埔雲福苑火災中不幸離世嘅居民致以最深切嘅哀悼。對失去家園嘅街坊，我哋感同身受，衷心慰問。同時，我哋向奮不顧身、英勇救火嘅消防員致最崇高嘅敬意。喺呢一刻，我哋一齊默哀5秒鐘。悼念逝去嘅生命，願生者堅強，逝者安息。今日呢一集呢就比較特別嘅，唔係同大家去華強北，唔係睇電視，唔係睇超市，而係睇究竟喺深圳呢，如果用2000幾蚊，究竟係租唔租到樓，亦都係住唔住得人呢？嗱，講明先，唔係呢個城中村，唔係農民房，而係有地鐵到大型商場上蓋嘅。咁今日就實拍俾大家睇啦。深圳地鐵5號線係啦，去到呢一個嘅站叫白鴿籠啦，大家就少聽。其實佢哋係屬於邊度呢？布吉，其實係喺呢個羅湖嗰邊呢過嚟呢，都係非常快嘅。咁陣間呢都會鋪俾大家睇，究竟5號線有啲咩着數嘢？點解會喺呢個5號線都可以同樣有一啲租盤係正？嗱，大型商場啊！大家深圳呢都知道呢，有幾大嘅集團呢都係囊括晒所有嘅商場嘅。咁大家知啦，大戶係邊個？大戶係華潤啦。逢親萬象乜嘢？萬象城啊，萬家萬象食家啊。咁今日嚟到呢個就係華潤嘅商場，叫萬象匯。咁啊，呢個我都堪稱係非常之大，而且呢，你睇佢消費已經知佢呢都唔簡單嘅。哇！呢個花圃靚啦。咁啊，呢度係啱地鐵嗰一層。話明今日同大家去開箱就係呢個2000零蚊，究竟係租啲乜嘢房呢？都幾得意嘅，同大家大開眼界。嗱，有屈臣氏啊，有啲生活嘅氣息，有麵包店啦，有麵館啦。嗱，呢個呢就係嗰啲香港冰室，專係食咩呢？黯然銷魂飯嘅。呢度食韓國嘅冷麵啦，樓上都仲有幾層係有多食肆嘅，元氣壽司啦，越南菜、蘭州牛肉麵、bread top， 呢度買嗰啲酥餅。嗱，華潤啊嘛，講明呢個華潤萬家，咁啊裏邊超市啦，超市咩都包羅埋。不過咧呢度都好興咧，淨係嗌美團嘅。嗱，上到嚟地面呢一層咧，佢咧就有好多大 brand 嘅。Tesla 啦、Dyson 啦、三星啦，咁呢度總共其實有4層嘅呢個商場。咁上到呢嗰個5樓係一個平台，先再上到嗰個即係租賃嘅單位物業嘅。嗱，小米啦，佢哋最興而家呢好多國內嘅車啊，啲嗰啲牌子都追唔切啦。猛士呢個東風嘅呢個新型號嚟嘅。嗱，有乜嘢？華為啦。咁呢一度咧，全部咧係上到4樓噶 H&M 啦、Champion 啦，化妝嘅過嚟呢邊睇，點解會周大福會無端自己？通常周大福租最大嘅鋪噶嘛，點會無端呢度就有一個 pop up store 化妝嘅？嚟緊有一間化妝嘅。全部都化妝嘅呢一層，無印良品呢個商場呢，佢嘅品牌呢係高級嘅，而且大家都識嘅國際品牌，Bulgari 啦，全部都熟口熟面。Uniqlo 嚟到第2層嗱，大家有所不知呢個商場呢係一路斜路而上，所以佢 L1 又係地直出地面，L2 係直出地面嘅。買衫嘅霸王茶姬，全部都係名牌，全部都係名牌。Yankee 啊 ，MLB 好運動衫嘅，蘇倫文運動衫嘅呢邊運動衫嘅。運動衫嘅、休閒嘅、食嘅，隔離 Lego，
Gaga 係食西餐、披薩、意粉、飲咖啡，有好多間。珠海、新聞都好多間嘅。呢一間呢，食韓國燒烤嘅。大家有所不知，見到佢呢啲門口，其實呢度總共有8個咁多啊！8個門口唔好去錯，有分東同西門添。食泰菜嘅，食嗰啲 grill 啊，即係我哋叫做燒烤啊，烤牛扒嘅。呢間呢，都係食嗰啲創意嘅韓餐啊！太多啊！樓上仲有成層都係飲食啊，太多不能盡錄啊！哇！你哋睇下電影院。嗱，咁講到明今日同大家開箱，咁啊，梗係講商場上蓋，我哋就由呢度直接可以行過去，行上上面平台睇一睇，究竟而家喺深圳一啲叫套房咧係點嘅形式先。嗱，商場行出嚟就係地鐵站，跟住然之後咧，呢間咧燒罐嚟嘅，夜晚咧凌晨都大把人嚟食噶呢間。好，入去先。好啦，搭完呢個 lift 就去到呢一度咧，出嚟呢一個好靚嘅小區啦，全部以套房形式嘅。佢哋好中意咧訂嗰啲即係順豐啊、淘寶啊，全部喺晒呢個。好啦，嚟到呢度咧，入嚟睇一睇咧，一個咧係2000蚊，除咗鄰民房之外咧，亦都可以有呢一種嘅租務嘅間隔噶喎，你睇睇。嗱，佢呢一種咧係其實係一 set 過嘅洗手間，好似我哋去日本旅行嗰種嘅洗手間啦，係啦，套裝洗手間，然後就一張床提供埋俾你嘅，咁都有茶几兩邊啊嚇，兩邊都有電掣，咁好得意嘅。呢度有個衣櫃啦，咁但係都係呢一種開放式咯。咁就有張書台，有埋寬頻要自己駁啦，但係佢有晒線到咗位㗎啦。有個窗，陽光房，係啦。咁望落去呢，就係呢度係地鐵站咯，呢度就係佢嘅園林咯。2000蚊嘅房，就係咁樣嘅，有床，有櫃，有寫字台，獨立洗手間。嗱，你睇到咧，就算你話劏房啊，大佬劏房，你所謂套房，你見到成個小區嗱，即刻日日都有清潔，日日都洗，日都洗噶吓。夜晚有酒吧，夜晚有酒吧。嗱，呢度灑緊水啊，幾靚呢個位。好啦，我哋可以先睇睇呢一個咧，叫一房一廳嘅單位啦，同大家開箱見識下嘛。lift 出嚟咧，跟住其實呢一度咧就類似我哋香港叫做套房啦。咁去到有幾個單位，每個單位咧都會有5、6間咁樣。咁啊，例如好似呢一間咧一房廳，嗱，佢哋咧有一個特色嘅，全部有洗手間，但係咧一齊共用呢個廚房位啦。咁呢個係一房廳，佢報啊嚇就話呢個係300尺咁上下啦。咁咧就廳嘅位置啦。係望翻呢一個內園喎，有個特色嘅，佢呢度咧一房廳咧，仲有呢一個陽台可以愛嚟晾衫嘅。咁我覺得如果以套房形式俾個陽台，你其實如果你長住咧，呢度係可以加呢一個嘅洗衣機啦。嗱，呢度就係咧洗手間，洗手間好似日本式嗰隻咯，好企理咯。齊晒俾你咯。好啦，房啦，其實咧家私要包埋俾你嘅，就有床啦、床褥啦，同埋衣櫃嘅。咁呢一度同樣都係咧可以望到嗰個陽台咯。所有嘅家私，梳化啦、台啦、凳啦，都係業主呢邊可以提供翻咯。整個嘅單間啦，一房同2房都係喺呢一個園林裏邊嘅呢個小區。嗱，呢個小區咧有一間咧純貓店，而呢一個位咧就係咧夜晚咧喺度飲酒嘅酒吧啦。
仲有一樣嘢係噔噔，你估唔到啊！呢一個嘅所謂我哋套房嘅小區，其實咧係有健身中心㗎，幾犀利啊！你睇下，係真係實幹緊，同埋有 PT 㗎。好似以呢集為例啦，我哋沿住地鐵去開箱啦，咁就今集介紹就係呢一個深圳嘅地鐵5號線，就係呢個白鴿籠站。咁而呢個5號線嘅亮點就係深圳北嘅高鐵站啊，咁亦都可以咁講啦，返香港就係半個鐘頭已經返到噶啦。咁車票就71蚊啦，咁可謂就叫做咧用啲錢去買返時間，快好多返到香港。而深圳地鐵嘅5號線又點會淨係得一個亮點啦？咁其實佢係一個環中線咧，就係以一個打洞嘅情況，一條半環形嘅線路，亦都係深圳地鐵裏邊其中一條好重要嘅線路，因為佢連接咗羅湖啦、龍崗、龍華、寶安、南山多個行政區嘅，而且佢係咧方便咧，有得要進入市中心一個換乘跨區嘅交通。例如佢有邊幾個特色嘅大站咧，就係深圳北站啦，就可以換乘呢一個4號線，亦都可以返到香港。第二個就係布吉站啦，第三就前海灣站，第四個係寶華站，第五個就係西麗站，第六個黃貝嶺大家都好熟啦，成日聽，同埋呢個大劇院站嘅。咁咧就今集就去到呢度嘅資訊啦，下集再同大家多啲去分享大灣區食住玩同埋呢個深圳開箱，留意住我哋下集介紹啦，拜拜。